好，大家好，又係另一套畫畫示範嘅片啦。咁上次都講過，畫完雀仔之後會有另一樣嘢畫啦。咁而家見到係畫蝴蝶，咁而家就揀顏色啦，揀咗白色啊、黃色啊、藍色啊、紫色啊同埋紅色嘅，咁都係我常用嘅顏色啦。咁事先其實喺件 T-shirt 度都勾畫咗個輪廓嘅，都係用 Fiction 去畫啦。咁有留意我 Shorts 嘅朋友應該見得到大概係咩樣噶啦。咁今次咧喺都喺網上邊去揾到一個蝴蝶嘅圖案啦，個樣啦，咁就照畫啦。咁而家上色咧就用啲一般嘅傳統手法啦。淺色開始，慢慢就填深色。咁呢度想講一講嘅咧，就係畫 T-shirt 嘅時候，其實就你最好喺件衫入邊再揾張紙托一托底。咁雖然佢唔會即係叫做滲得好緊要啦，即係睇你用咗幾多水去開顏色啦。咁但係為免唔好去滲透去另一邊件衫嗰度咧，咁都係擺張紙去晾一晾會好啲。咁呢個咧我哋都係用塑膠彩去上色啦。呢度個做法咧，其實都係嗰個講法，就係你本身嗰個筆順咧，其實會比較緊要嘅。咁今次直接咧就係用筆順咧去畫翻嗰個效果出嚟。咁隻翼本身嘅效果其實由背脊慢慢散射出嚟啦，咁就會更加之似一隻翼，尤其是係蝴蝶嘅翼啦，係啦。咁呢度你見到係油咗淺藍色先啦，係咪？咁會喺唔同嘅地方就慢慢咁樣掃出嚟啦。咁同上次畫雀仔有啲唔同嘅，因為佢唔係毛髮嘅效果啦。咁但係點解筆順仍然係需要咧？因為我哋想佢嗰個效果係由個背脊嗰度見到隻翼係咁樣去生出嚟啦。咁望落去會比較合理一啲嘅，係啦。你可以想象，如果你個筆順完全係同一個方向嘅時候咧，咁嗰個效果會有少少唔同嘅，係啦。咁當然呢個可以用另一種講法啦，去做翻你想做嘅一啲效果啦。譬如係一啲 sketch 嘅效果，你可能唔需要你個筆順係好似我依家隻翼咁樣散射出嚟嘅。咁淺藍色之外，我又加咗啲綠色落去啦。咁主要係豐富翻個顏色啦。好似我之前講過，其實我好少喺同一隻顏色就只係用一隻顏色去表現佢嗰個顏色嘅效果或者係紋理嘅。咁會加其他顏色落去啦，會令佢更加豐富啲啦，變化多啲啦。咁尤其是而家嗰個上顏色嗰個方法咧，其實就唔係完全去抄足嗰幅相入邊嘅嗰個 pattern 嗰個效果嘅。咁呢度咧，其實一般畫畫啦，或者係做其他畫作咧，除非你係好刻意去做一個寫生嘅效果啦，如果唔係咧，就好少會係真係要照足佢一樣咁樣去畫翻出嚟嘅。咁上次我畫雀仔亦都係咁樣樣啦，係有少少唔同嘅，唔係一個完整去同幅相一樣顏色，就喺邊個地方度有翻呢樣嘅顏色出嚟。咁呢樣嘢咧，其實喺個畫畫嗰個世界咧，我哋好常會用到呢種做法嘅。你可以參考譬如國畫啦、水墨畫啦，佢哋畫嘅時候唔係100% 一樣噶嘛，同嗰個實物或者係嗰個山水畫咁，佢係一啲類似嘅一個形態啦，咁令到你會覺得佢係
係畫緊嗰樣嘢，咁就已經足夠噶啦。咁呢啲先至叫做一啲藝術嘅創作啦。就算你去畫素描又好，點樣都好，有陣時都需要透過你個腦咧去 process 一輪，然後再透過你隻手去畫翻出嚟嘅。咁所以係始終有啲嘢需要透過個腦袋去想像一啲嘢，然後再去上色又好，勾畫又好，咁去令到嗰樣嘢合理化，係啦。咁而家你見到開始用啲深色啲嘅啦，咁因為幅相入邊就提醒咗你啦，係佢隻翼本身邊邊位係應該深色啲嘅，咁我就喺個邊邊位度加啲深色落去，係啦。咁都一樣啦，我仍然係留意翻嗰個筆順啦，咁呢啲筆順嘅效果去令到嗰個物件嘅 texture 會更加之突出嘅。OK， 咁跟住你會又見到我其實畫咗唔同顏色落去隻翼嗰度啦。咁都其實係豐富翻隻翼本身個顏色嘅，係啦。咁我上一集都講過，有陣時落黃色咧，係會令到你嗰個物件冇咁陰沉嘅。咁所以而家你見到嗰個蝴蝶嘅本身個頭啊，或者身軀啊，用咗綠色咧，其實係正係藍色溝黃色就會出綠色呢個效果。咁所以就會令到佢有少少暖色嘅系列啦。咁就唔會令到你個物件畫完出嚟咧好陰沉。OK， 咁然後就你見到開始用翻啲幼身啲嘅筆啦，去畫翻一啲細啲嘅位啦。OK， 咁跟住就會開始你見到用白色，係啦。咁上次講過啦，有啲我會叫做獨門秘技啦。咁深色又會困邊啦，咁白色又會攞嚟困下邊啦，係咪 ？OK， 咁而家呢度咧，其實補翻啲深色嘅顏色啦，咁令到隻翼會更加個對比感大啲啦。咁你可能留意到係我會留翻少少白色嘅，係咪？咁因為你如果需要做一啲漸變嘅效果咧，咁留翻少少白色會容易啲去表達嗰樣嘢出嚟嘅。咁所以喺成個淺藍色嗰度咧，你會見到又唔係 fully 咁去油晒成個顏色落去嗰個位置嗰度嘅。OK， 好啦，咁又去翻我用白色啦，做highlight 嘅效果啦，高光位啦，再加落去啲顏色嗰度啦。咁白色其實喺塑膠彩都講過啦，幾好用嘅。你可以增加翻個顏色嘅變化啦，又可以做一啲高光嘅效果啦。咁尤其是我又會中意用白色嚟做一啲勾畫輪廓啦。咁變咗成個物件你畫完出嚟，你會覺得佢嗰個立體感會出啲。雖然呢隻嘢本身或者咁講啦，蝴蝶本身佢唔係非常之立體嘅一件物件嚟嘅，係啦。咁但係要令到佢有突出啲嘅效果，用白色咧，其實係一個做法嚟嘅。OK， 咁所以喺呢度你會見到一樣啦，高光位我會落白色啦，然後有少少裙邊啦，咁就會令到你成個 object 啦，成個物件啦，就會出啲效果會好啲。OK， 係啦。咁呢度都想講啦。個筆嗰個大細咧，或者個筆頭嘅大細咧，就取決於你究竟想畫啲乜嘢出去你嗰個畫作嗰度嘅。咁所以你會見到我其實用咗唔同嘅 size 嘅筆啦，平嘴又有，尖嘴嘅又有。咁勾畫輪廓就會用翻尖嘴啦，細啲嘅啦。由上色嘅地方就大隻啲嘅
筆嘴啦，咁會上得靚啲啦啲顏色。係啦，咁呢度會見到我用咗一支幼身啲又平嘴嘅，就會做少少而家叫做highlight 嘅效果啦。咁成個畫法大概就係咁樣啦。咁記得之後畫完咧，就用翻風筒啦，去興一興你個 fiction 嘅位啦，即係咁，因為熱嘅效果會令到 fiction 係會完全冇晒顏色噶嘛，係咪？好耐之前都講過啦。咁個成品就係咁樣啦。好啦，咁中意嘅就 like 啦 ，subscribe 啦。咁下次會畫另一樣嘢嘅，好快就會出片噶啦。多謝大家嘅收睇，下次再見，拜拜。